大家好啊！我哋點樣直接比較物件嘅長度呢？有一句口訣可以幫到我哋喎。我哋一齊睇下副句上面呢度嘅小錦囊上面寫住嘅口訣，把物件對齊一邊，再比較另外一邊。喺白紙上面畫咗一條直線去幫一幫我哋。而家我哋將物件對齊一邊，已經對齊咗啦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再比較另外一邊。熒光筆嘅長度係比較長，而改錯帶嘅長度係比較短。我哋再做多一次，今次呢，我哋亦都可以呢，用一啲呢工具嚟幫下我哋喎。例如呢把間尺作為呢我哋嘅端點。今次我哋比較下呢支鉛筆同埋呢排鉛芯，而家已經對齊咗一邊，再比較另外一邊。鉛筆比較長，鉛芯比較短。